係，各位朋友，你哋好啊！開始講呢啲即係宗教嘅嘢咧，咁亦都應該要開始關心下多啲嘅社會，多啲發聲啊！連日嚟咧，其實即係我呢啲人咧，就每日都接收好多資訊啦。其實喺琴日係啦，都睇到個東張西望啦。都係講緊一啲疑似碰瓷嘅事件嚇。呢單嘢咧就係嗰個女仔跑步過馬路嚇。跟住咧有架Tesla，咁架 Tesla 就平嘢嚟嘅啫，唔係好貴嘅。佢就冇撞到個女仔，就喺個紅綠燈嗰度急停。停到嘅，就冇撞到個女仔。個女仔當然係亂過馬路啦。成個節目咧就話後面有架車咧就追撞咧，就撞咗埋個 Tesla 嗰度咁樣嘅。好啦，嗱，成個節目咧佢唔係好長，咁我就睇晒。佢裏面有少少嘢咧就值得真係懷疑下㗎嚇。首先咧就個女仔嗰度。佢專登唔知係真定假，因為唔喺現場，唔可能知道佢真定假。不過呢句説話有問題。個女仔就話：佢俾人告嘅時候咧，跟住就話想停，咁之間咧就話想攞嗰份嘅現場嘅車 cam 去睇，諸如此類，睇下有冇，又或者即係嗰個。嗰份口供啊，諸如此類。咁就喺呢個過程裏面咧，佢就話警察同佢講你現場嗰個情況，你同埋你落嘅口供就對你好不利啦。咁呢度咧，即係我都識啲比較高階嘅警察朋友啊。咁其實咧，我都喺佢哋身上學到好多嘢嘅。而正常嘅警察，尤其是交通組嗰啲咧，就唔會同你講呢啲嘢嘅。要唔要告你咧？其實嗰個警察係最多都係賴口邊就話你而家犯嘅錯咧，我有機會去告你咁解嘅啫，就唔會咬定咧就話而家對你好不利。嗱，呢一啲通常警察係唔會講嘅，因為點解咧？呢一啲通常都係你見咗律師之後咧，個律師會同你講你而家呢份口供唔係好掂喎，即係應該係對你不利喎，咁樣嘅，係應該係咁樣。但係呢個節目咧就唔知點解呃咗落個警察嗰度。好啦，呢樣嘢係好小心啊！我哋而家睇呢個社會資訊啊，如果邊個警察同你講，不妨真係講真。你去揾翻個警察，你直頭可以告個警察㗎。咁你諗下，如果佢當得差嘅，又點會咁傻同你講呢樣嘢？而又當你告佢嘅時候咧，佢又好容易會冇咗份工，甚至乎咧即係調去一啲無關痛癢職位咁樣咧。點會咁樣做咧？係嘛？咁同埋呢一啲咁嘅交通差都好熟悉交通條例，佢日日都係做呢啲咁嘅嘢，又點會咁傻同你講呢一啲嘢咧？係嘛？即係咁肯定咁滯嘅説話咧，所以呢樣嘢係值得有問題㗎。當然個女仔亂過馬路已經係一個問題。好啦，跟住喺陸大狀嗰度咧，佢就睇嗰份對方個口供咧，就揾到啲疑點。咁我喺呢度咧就即係我唔識嘅陸大狀啊，雖然我都係姓陸咁，可能同姓三分親，但係我唔識佢㗎。佢咁高咧嘅社會地位咧，同我爭好遠。我係一個星斗市民嚟嘅啫。喺嗰個車嗰度咧，既然架車停定咗嘅時候咧，其實後面架車話撞到佢。嗱，呢一樣嘢係好緊要嘅嘢嚟嘅。你撞到佢嘅時候咧，如果架車係散晒個後面，咁當然車裡面嘅人咧就會受傷或者重傷，甚至乎骨折嘅機會就會大啦。但係我喺呢條片裏面咧，佢有一張圖係現場影咗張相嚇，
咁唔知呢張圖係真定假？我而家當佢真先。嗰張相咧，見到嘅 Tesla 嘅後面，佢又冇影過後面喎，好唔知點解會係淨係影個車頭，跟住後面有架車，但係佢冇影到個後面咧。嗱，你正常撞咗車之後咧，你一係就推前咗前面架車，一係如果你撞得猛烈嗰啲咧，就兩架車黐埋咗嘛。點解嗰張相係兩架車係分開嘅？咁即係話咧，你一撞嘅時候咧，就推咗前面架車上前啦，係咪？好，如果係咁大嘅衝力嘅話，能夠推得嘅車去前面，因為一架車最低限度有半噸以上，甚至乎成噸嘅。你後面架車能夠推得喐佢嘅話，正常個尾嗰度咧，肯定係凹晒。尤其是 Tesla 咧嗰啲一體成型嘅纖維殼咧，或者啲即係鋁合金殼，或者係嗰啲諸如此類嘅嘢咧，多數唔好意思，個喉嚨又係咁樣，佢多數都會凹晒，同埋前車嗰個位咧，多數都會散晒。能夠咁大力，你諗下速度加你本身嘅重量，呢啲中學或者小學都識啦，就等於佢個 Newton 啊嘛，即係佢個力度啊嘛，係咪？你本身架車後車都有成噸嘅時候咧，再加埋你嘅速度撞埋去，再推你嘅前車，嗰個力量係有幾大啊？大家都知啦，呢條數一計嘅時候咧，你個尾冇理由係咁完整，一係就散晒，一係就有架成架車嘅凹痕。好啦，咁喺成條片嗰度咧，佢唔知點解東張西望係冇 show 到兩架車尤其是前車個車後面嗰個位。咁呢樣嘢，如果我站喺有理智嘅觀眾嗰度咧，我就覺得好有問題，因為你 show 埋出嚟，你就可以俾到觀眾睇到個力度有幾大。咁車裡面嘅人受傷嘅情況到底係幾多？咁如果你唔 show 出嚟，我就咁睇個車型好似冇乜點變。咁冇乜點變嘅時候，都係輕微好少嘅碰撞。因為如果你兩架車分開咗嘅話，你能夠推到前面架車向前。頭先講過啦，速度加重量就等於個 Newton。你一撞埋去嘅時候，冇理由架車係咁完整嘅，因為你推喐咗前面架車啊嘛。好啦，縱使有人話，佢可能冇拉牽臂或者電子鎖，係嘛？好啦，咁佢推前咗幾多啊？因為兩架車喺張相圖係距離好遠喎，距離起碼有米幾至2米咁滯喎，係嘛？咁係咪之間有人喐過架車啊？咁如果你真係碰撞咗後面架車撞咗前面嘅話，你後面架車都會散喎，個前車頭係嘛？最低人就好崩把都會裂咗啊，跌落地啊，諸如此類好多嘢，係嘛？而家就咁睇，大家完整無缺。好，完整無缺嘅時候咧，呢個問題就產生啦。你車裡面嘅人到底受傷得幾犀利？咁當然好多人就話，佢可以話頸痛啊，諸如此類嘅嘢，就一路去睇醫生都得嘅啫。呢個正正就係一個 point 啦。其實如果呢一單嘢話要賠92萬咁多嘅話，老虎蟹都要捉對方咧，去一個私家驗傷嘅地方，去私家醫院驗傷，因為驗傷咧可以驗到你嘅受傷程度幾多，你幾時受傷？因為點解咧？你一受傷，你個細胞組織係一定受損噶。尤其是如果你頸啊、內傷啊，或者係你個胸痛啊，你一定有細胞受損。呢個細胞受損正正就係喺驗傷嗰陣時，可以證明到好，即係如果你真係受傷嘅話，你好大機會係驗唔到你幾時受傷嘅。咁你咪睇下佢係幾時受傷咯？到底係撞車之前受傷，定係撞車之後受傷咯？如果撞車之後受傷嘅，金身命抵啦，係嘛？賠又。如果佢係撞車之前受傷嘅，跟住而家入埋你數嘅話，咁就屬於詐騙嘅咯，報假案嘅咯。好，跟住有機會就係佢撞車之後真係有輕微嘅擦傷，一樣可以驗得到
係嘛？同埋嗰個受損嘅程度咧係唔到你話事㗎，唔係你律師話幾多就幾多，因為你私家醫院嘅驗傷咧係嗰份醫生報告，除非你收買埋個醫生，係嘛？咁你收買埋個醫生，咁你唔信個醫生，你仲可以揾第間㗎嘛？因為對方如果佢想配合你攞呢嚿錢嘅話，你被告人都有權利去驗傷㗎嘛，係嘛？更何況如果係公立醫院嘅話，啲律師就更加好難收買到公立醫院嘅醫生。因為點解呢？公立醫院咧，你可以唔信呢個醫生，跟住你投訴，跟住再揾另外一個醫生，再揾另外一個醫生，係咪一樣得㗎？係咪先？咁好多嘢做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事主咧就好奇怪嘅，佢咁大件事咧就冇去揾律師，跟住咧又話要揾法援啊嗰樣嘢。咁跟住法援嗰度咧又話唔批佢，咁嗱唔批佢就好多問題啦。因為法援點解唔批佢咧？因為佢喺條片度咧又講到自己嘅負債啊，乜都冇啊咁樣嘅。法援唔批得你嘅話，你一定係有咁上下身家，同埋你住嘅地方係邊一度。如果你真係窮到窿嘅話，其實法援係真係會幫你手嘅，係咪？咁點解法援唔批你呢？咁呢一個就要有問題嘅檢討啦。咁即係話，一係呢個女仔係仲有家底喺度，一係成件事喺法援嗰邊咧就覺得唔合理，先至唔幫手嘅。嗰條片咧就講到佢好可憐，但係如果法援都唔批你咧，真係有問題嘅呢單嘢。咁所以由此可見咧，我哋要冷靜啲去睇。但係成件事就咁睇落嚟咧，我另外一方面都要講俾呢個女仔聽，其實我唔係法官而係真係憑常理去推斷咧，又唔使太過擔心。如果真係事實嘅話，因為對方如果殺償你呢嚿錢，如果佢真係報假案嘅話，佢分分鐘要賠翻俾你，係嘛？對方有律師就還有律師，上到庭就係個官判你幾多，你唔滿意你可以再上訴，你上訴去到終審都仲得嘅，因為你92萬其實你可以上去區域法院啦，高等法院啦咁樣噶啦已經，係咪？咁如果對方係真係玩嘢或者報假案嘅話，佢係唔夠膽同你玩噶嘛，好多嘢係咪先？因為你係真正冇。即係架車又冇撞到你，佢又停到喺度嘅，但係後車又撞咗上嚟，即係佢跟車太貼啦，係咪？係嘛？咁所以個節目咧又話由頭到尾佢好保險，就話會唔會呢嚿錢對方殺償就一定會攞到咧？就唔係咁樣嘅嚇，因為香港始終都係仲有個法律底喺度，唔係你惡，唔係你係黑社會，唔係你係一啲陰險嘅律師行就可以為所欲為噶。我哋香港仲有一個法官嘅制度喺度，法官係最大嘅，係嘛？律師只不過係提告啫，係嘛？咁你又唔使太過擔心嘅，可以聽聽我個建議，或者有啲受害者你要聽聽我嘅建議。咁但係我喺呢度先至聲明，你錯咗就係錯咗，你要負上一定嘅責任嘅，即係唔好話喺個節目度話我而家。以後都唔敢過馬路啊咁樣，呢啲只不過係之後嘅事。但係為咗呢件事，你要唔要負責任係另外一個問題。如果對方真係受傷嘅話，你呢個責任仍然係需要負嘅。但係呢一個正如陸大將所講，對方殺償咁多，係咪有得即係如果佢真嘅唔係報假案嗰啲，會唔會係可以傾到跌落去？咁跟住。後面架車個責任會唔會大過你嗱？呢一樣嘢就等個官判啦。咁你呢單咧都係一啲當係一啲懸案奇案噶，因為香港多咗呢啲咁複雜嘅嘢嚟揾食。咁因為時勢唔好，佢哋又要過一啲奢華嘅生活，因為律師點會唔過一啲奢華嘅生活咧？甚至乎佢養住佢自己嘅班底，咁所以就衍生好多社會問題。咁呢一樣嘢就正
正正就我呢條片嘅另外一 part 就係即係香港咧，就即係受環球經濟啦，受到2019、2016咧，再加上新冠之後嘅問題，就造就咗一個類似戰場嘅物體。我哋而家就係等於一個廢墟咁樣，跟住等佢再復興上去。我哋而家不斷跌緊嘅社會，咁就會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出現。因為個社會不斷跌嘅時候咧，就正如人工去做一個咧好浪蕩嘅情況出嚟。你個社會差嘅時候咧，嗰啲包娼秘賭奸淫擄掠賄賂貪污殺人放火，就一定係跟住嚟嘅。所以我哋一定要鞏固我哋個社會先得嘅。咁呢個咧就係前半 part。咁我唔想開多條片啦，我講埋後半 part 嚇。好啦，咁係呢條即係時事香港嘅後半 part 咁都係關乎我哋個香港扭曲咗嘅情況，同埋咧有一班人喺度搞震，搞到個社會亂咗之後，削弱咗我哋個社會之後咧，出現嘅畸形嘅怪相嘅情況。咁其實咧，如果你係有留意開，而後你係聰明嘅話，你留意開咧，成個世界運作嘅人咧，其實唔意外嘅，都知道呢啲情況點都會出現㗎啦。咁呢一 part 咧就要鳴謝星島頭條嗰位記者就唔知邊位都係鳴謝你，我借用你呢個相片，因為我睇到呢一單嘢嘅時候咧，真係唔講唔得真係我都覺得呢個世界的確係魔道橫行咁。其實呢啲嘢我哋一路理解成個世界咧，佢必然會發生㗎啦。咁正如即係我哋簡單啲日本有套卡通片叫《一日白書》去到中段嘅時候咧，都係講緊啲魔界會打開個洞穴，啲妖魔鬼怪會出嚟啦。跟住佢出嚟之前咧，就有好多嗰啲魔界蟲但係人係睇唔到嘅。其實佢個寓意即係話咧，嗰啲邪惡憤世嫉俗不安諸如此類，總之對人類生存係極之大影響嘅嘢咧，就會出現喺人嘅周圍，就會蠶食人嘅腦啦、人嘅心咁樣。佢嘅意思就係咁樣咁所以我哋即係睇咗四方八面嘅嘢，咁就覺得呢啲嘢唔意外。咁但係應該好多人都未理解呢個世界咁足夠所以佢哋咧就活喺痛苦裏面。呢啲咧就係佛陀啦，或者啲聖人所講嘅眾生皆苦啦。咁呢一張相咧就我睇到真係好殘酷。咁其實呢行字咧就未必係關乎呢位死者。咁其實呢一單嘢咧就係其中一單嘅，因為而家日日都死人冧樓嘅，有啲係俾車撞死啦。有啲係跳樓啦，有啲係跳海啦，日日都有成個社會就冇辦法，即係你搞咗一個社會嘅斷層出嚟咧，就必定會走下坡，必定係有人係生存唔到。咁呢個冇辦法人為嘅呢啲嘢。咁所以呢一張相正正就真係反映咗。即係個記者好有心思即係反映咗咧，我哋現存個社會係幾咁可怕，亦都係好多隱性嘅人咧係存在喺個社會度，而咁多隱性要自毀嘅人係存在喺個社會度咧，我哋個社會係唔會強壯嘅。即係呢一啲咁嘅思維咧，就等於一個重症嘅患者。等於啲 cancer 咁樣，佢會蔓延開去，就等於我啱啱所講嘅嗰啲界滿蟲，即係嗰啲魔界嘅蟲咁樣去蠶食咧嗰個人嘅心啦、快樂嘅情緒啦，諸如此類，咁就帶咗好多負面出現。更何況喺我哋嘅社會咧，競爭好大，仲有而家係趨向量子型嘅社會，人類咧個生存越嚟越狹窄啦。個個都話要即係機械或者係電子化，咁人類仲有咩生存嘅空間咧？再加上咧，就有啲人咧就係
面對唔到佢自己，有啲係有病患咧，有啲咧就真係懶啦咁樣，加埋埋之後咧，就有好多情緒嘅問題，再加埋之前咧有人要控制佢哋，所以佢哋好多都頂唔住啊，咁啊好多都市病就會出嚟啦，包括抑鬱啦、妄想啦、狂躁啦，即係嗰啲躁鬱症啦，都會出嚟。呢啲全部都係蠶食緊正常嘅人嘅內心嘅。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就好想同各位講講，如果你自己發現你身邊sorry 嘅人有啲唔開心嘅情緒，又或者突然間咧佢好似好開心咁嘅情緒，好似咋，咁你就要好小心啊！咁就要關心下你身邊嗰個因為呢啲抑鬱症咧就好特別㗎。如果佢有時咧突然間唔開心，咁好多時都係抑鬱症嘅先兆啦。咁有時咧突然間嗰個人係突然間狂開心嗰隻，突然間狂開心唔係好正常嗰隻，亦都有機會係情緒病嘅一種，因為佢有時咧就控制唔到自己啦，咁亦都會出現呢種情況，但係個大腦咧又想麻痹呢種痛苦，咁就會形成咁嘅情況。咁希望大家關心下大家身邊嘅人。咁呢一張相就係佢牆上面寫住只想歲月過得平淡，跟住 MLA， 咁未必關個死者事㗎嚇，咁我都未知道 MLA 係咩意思。咁有機會係即係一啲群組啦、人啦，咁我未知啊，希望即係有觀眾朋友去解答到。咁呢單嘢咧就喺深井啱啱發生嘅啫，咁就發現有個浮屍，就發現嘅時候當然係已經死咗㗎啦，咁表面咧就冇傷痕，咁而家警察仲查緊係咪自殺嗰樣嘢。咁但係呢句説話咧係好緊要。呢句説話即係喺現今嘅社會裏面咧，四方八面都係楚歌嘅時候咧，其實你要生活得平淡係好難。咁所以你話點樣可以喺呢個環境裏面過得開心咧？咁都係我有啲見解嘅，就係首先放低自己嗰個慾望貪念先。咁一講到呢樣嘢咧，好多人都話：我邊有慾望貪念？其實唔係㗎。你試試，如果你個能力不能向上爬嘅時候咧，試試用你本身嘅能力，睇下可唔可以做最基本嘅嘢喺社會上面，可以爭取到個收入，跟住將自己平時即係可能都係出街，即係一日三餐啦。睇下可唔可以自己做飯啦，即係煮嘢食啦，咁樣可唔可以將個成本降低啦？跟住唔好諗住以前咧自己大魚大肉啦。如果真係喺投資方面損失咗嘅朋友咧，就唔好諗住以前有幾風光啦。咁只要維持到個生命嘅話咧，就 OK 嘅啦。因為如果你繼續諗住以前風光幾多嘅話咧，咁通常呢一啲正就係你放唔低啦。你放唔低嘅時候咧，嗰個痛苦會不斷折磨你，咁就好容易產生抑鬱症。因為以前個社會係冇咁多呢啲嘢㗎，因為佢哋知道咧最緊要係可以儲糧，可以食到飯就 OK 啦。咁所以好多嘢都係由你高度嘅要求而產生嘅。咁有啲人咧就又係俾人 control 咗啦，都會覺得即係一啲比較好似出去飲杯嘢或者係嚮往，即係好似人哋外國嗰啲好似好美好嘅生活，嗰啲就係生活。咁有時咧唔同嘅環境、唔同嘅能力嘅人過嘅生活都唔同，同埋咧時勢亦都會變更。咁呢啲係真正嘅社會嘅殘酷，但係要面對呢啲殘酷咧，我就希望可以提議到呢類型嘅觀眾朋友嚇，如果你覺得個心唔舒服喺個社會上面，不妨去揾啲人傾下偈，呢個好緊要嘅。咁當然，如果你話驚嗰啲人呃你嘅話咧，
你可以去啲社區中心啦。咁社區中心嗰啲姑娘就應該唔會呃你㗎，係咪？咁又或者係睇下有冇親戚朋友去傾下偈啦嚇。咁啊，千祈唔好自己一個人面對。咁因為咧，好多人都有個錯覺就係，我頂住佢就得啦。其實好多嘢頂唔到嘅。呢個我係過來人，我知道。所以喺我嘅身邊裏面咧，好多人幫助過我，我好感激佢哋㗎。所以我有能力嘅時候，一定會報答翻佢哋嘅。咁呢個係之後嘅做嘅嘢。咁呢樣嘢咧，就係我好有身同感受去同各位朋友，如果你係有啲困擾嘅話，盡量唔好睇啲負面嘢，因為喺個互聯網上面咧，有好多邪惡嘅群組嘅，佢哋專登係引你去做一啲嘢咧，就係令到你不能翻身嘅。咁例如一啲好負面嘅嘢，例如揾你出嚟玩啦，試圖就係想令你開心，其實咧背後就利用緊你啦，好多。咁有啲係真係明昆你㗎啦，咁所以喺呢個世界上面，不妨你放低你嘅任何身段，去揾人傾偈，就唔好揾啲酒肉朋友啦。真係放低你自己嘅身份地位、尊嚴，唔好有呢一啲咁嘅概念，直接走入去啲社區中心嗰度，直接同個姑娘講你好唔舒服，個心點，自然就會有人幫到你㗎。所以喺呢一度咧，就希望呢一事件少得就少，但係當然我咁講咧就無濟於事，因為個社會已經係沉淪到咁樣咧，係要等一個時間嘅調整，呢個係冇辦法，但係都希望犧牲嘅人係少啲。咁我頭先所講嘅係一個方法，希望你哋可以掌握到你哋生活嘅部分，要過得平淡。其實呢個先至係人生裏面最高嘅要求嚟嘅。喺城市裏面，你又點會有平淡咧？因為你有好多衝擊㗎嘛，喺個社會上面。但係如果你真係願意過平淡嘅話，其實個方法話難就好難，但係話易亦都可以做得到嘅。就係將你每日嘅開支降低，就係咁簡單。喺城市裏面，如果唔得嘅話，就去社區中心嗰度揾人幫手；再唔得嘅話，就喺社區中心嗰度再揾社署，睇下幫唔幫到你。咁當然你個心唔係作奸犯科，唔係去欺騙啦，而係真正有需要。我相信香港係可以救活到你㗎。咁希望如果救活到你嘅時候，你亦都將你個經驗分享俾你身邊同你差不多經驗嘅人，亦都可以開導埋佢哋咁樣。咁呢條片到呢度先。希望我哋個香港會再好啲。咁呢個係我嘅盼望嚟嘅，所以我會不斷發放一啲真正嘅正能量，同埋我下一條片咧就會講咧，良辰吉日地，因為佢哋而家喺台灣咁我見到佢哋個 Friends Club 嗰度咧就玩得好開心咁我希望又講下呢啲嘢咧。咁啱啱已經聯絡咗嗰個周吉佩先生個 Friends Club 啦，咁就佢哋都 send 咗啲相過嚟，咁我跟住落嚟咧，我就會做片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嘅喜悅，希望可以帶起個社會多啲嘅正能量咁樣啦。好，我哋努力加油就唔係努力去做咩 fighting，你連生活都生活唔到，做咩 fighting 啊？諗掂自己先有能力嘅人咧，就麻煩你幫下你身邊有需要嘅人咁啦。好，咁呢條片到呢度先，希望我哋越嚟越好。咁我哋下條片見，thank you大家，拜拜。